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一句話嘅用嘅時間啦。咁我係主持 Tony， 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嘉賓主持發哥哥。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係香港內地經貿協會會長黃炳煌黃會長嚟嚇。黃會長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就會帶嚟今日我哋嘅主題嘅。咁我就揀咗一個，就係我經常引用嘅，就係以前讀書嘅時候，成日都會用呢句説話，叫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五讀書。點樣將自己嘅位置定得好？啱。點樣將身邊嘅人同物擺好個位置？呢個都好重要。前面嗰呢幾樣嘢咧，就會引起到後邊咧，你點樣配合而家嘅大局？我哋叫運就係而家嘅大局、大勢同埋趨勢。掌握呢個大局、呢個趨勢，你就可以掌握到自己嘅位置喺邊度，做好佢，咁你從而改變到命運嘅。我有兩個睇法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個人嘅努力就好緊要嘅。我另外一個諗到一樣嘢嘅，娶一個好老婆就黃三代。我覺得呢個係咪都係風水一部分咧？其實自細到大，一出世點會識行啊？點會識叫啊？都係學翻嚟嘅。其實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都係喺個過程度學習，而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永遠都背住呢五句。一路學就呢五句擺喺個心度做，咁你自然就得到呢啲嘢翻嚟㗎。所以以前啲人話呢個娶老婆，然後跟住咧聽老婆話會發財啊嘛。你真係要改變命運，就係要勤力，就要讀書。係，就進入下一個環節，會有一個真心話大冒險。第一個問題，你崇拜邊個？我最崇拜係歷史上我哋嘅老子，佢個道德經，佢嗰個道家思想。我都係姓李嘅，我個祖宗就係道祖李耳。請講出初戀嘅名字。我老婆啦，名就唔講啦。佢就係我嘅初戀，亦都係我太太啦。依家有冇咩説話要同太太講咧？梗係我愛你啦。錯咗未啊？係啦嘅，係啦，咁就另外有嘢嘅，我唔講出嚟啦。好啦，發哥哥，我初戀有，另外現任嘅老婆。哇，原來有咗。一個問題，有冇咩溝女秘技可以分享下？最明顯一個例子都係我追我老婆嘅啫。係咁咧就係誠意打動。溝女嘅秘笈其實每個人都有喎，呢啲唔好公開啦。開咗未啊？我同我太太咧住喺深圳嘅，我星期六日就會翻深圳嘅。咁我每次翻去咧都會喺屋企附近嚟買一朵嗰個玫瑰花。哦，好浪漫喎！係啦，平日幾好喎！咁啊，平日買平日啫。情人節咧我就買咧貴啲嘅，係啦，我哋送其他嘢。咁啊，我太太就覺得你呢個人好有心。你心目中完美的一天，可以自然醒啦，跟住乜都唔使做啦，最完美啦。最完美一天咧，就係其實咧嗰天就我覺得陽光燦爛嘅開心嘅天。網上咧有句説話叫做佢係用普通話講嘅，睡覺睡到自然醒，係啦，數錢數到手抽筋。係啊。